人過五代另起墳，屋住三代必走人。點解過咗三代五代就要搬走呢？唔通真係一代親，二代表，三代閒了了，到咗四代見咗都唔要，咁無情咁現實？繼續睇落去你就知㗎啦。嗱，呢句俗語其實同家族嘅繁衍祭祀觀念有關嘅。咁先講下人過五代另起墳。字面上嘅意思係指當一個家族嘅祖墳超過咗五代之後，就要另外揾新嘅地方起祖墳啦。嗱，呢度嘅五代指嘅係家族裏面嘅五代人，即係高祖、曾祖、祖父、父親，仲有自己呢一代。喺古代嘅社會中，五代通常係血緣關係最親近嘅人。譬如平時我哋聽到有人叫二爺、三爺、四爺、五公、二叔公、三叔公等等嘅叫法，其實都係同宗同祖嘅族人，只係輩份唔同，親疏遠近關係嘅啫。但係點解古人會話人過咗五代之後就要另起祖墳呢？甚至唔需要再拜祭五代之前嘅祖宗？其實呢一個同古代傳統嘅祭祀習俗有關嘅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古代皇帝嘅列祖列宗都有配太廟噶嘛，但係平民百姓嘅家中供奉嘅一般都唔會超過五代。換言之，即係話子孫祭拜嘅只需要去到高祖嗰輩，而高祖以上嘅先祖一般就唔使拜啦。因為喺古人嘅觀念裏面，家族嘅老祖宗對子孫後代嘅庇護只能庇佑到第五代，而五代之後嘅親人一般就理唔到咁多噶啦，亦都意味住出咗五服之後，關係就慢慢開始疏遠啦。如果唔係住埋一齊嘅話，可能見到面都繞唔出啊。亦都係因為呢一個原因啦。咁所以老一輩嘅人認為，人過咗五代之後就要另起祖墳啦，等新嘅老祖宗庇佑後面嘅子孫，咁解代代相傳啊嘛，係咪？如果按照古時候嘅風水講法係話，墳墓嘅風水之氣最多只能庇佑到第五代，超過咗五代之後就要另外揾一個新嘅風水寶地，祖先理唔到咁多噶啦。咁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呢個講法，甚至保留咗呢一個咁傳統嘅做法，有啲甚至三代開始就另起祖墳啦。一嚟係因為家族嘅墓地確實有限，逼埋一齊好屈實噶嘛，係咪？咁二嚟係因為遷到其他地方，對於族人嚟講，喺佢哋定居嘅地方另起祖墳，更加方便日後對祖先進行祭拜啊嘛。有好有唔好嘅，咁好嘅就係象徵住呢個家族蒸蒸日上啊嘛，但係唔好嘅就係可能會令到親戚嘅關係逐漸疏遠。咁你家鄉又有冇呢一個做法講法呢？留言話我知。至於屋住三代必走人又點解呢？字面上嘅意思係話一間屋冇辦法住得落超過祖孫三輩嘅人，超過咗之後就要搬屋噶啦。注意啦，呢度唔係話因為有意見要分家吓，而係因為一間屋嘅安全問題。咁你知啦，古時候嘅屋唔似得依家咁堅固噶嘛，住嘅房屋都係自己搭建嘅草木屋或者係土坯屋。順便講下啦，提土旁加個不，下面有一橫，呢個字普通話讀 P， 不是呸，粵語讀胚，胚胎無胚房嘅胚。咁但係口口相傳又有人讀成呸喎，咁都唔可以話係錯嘅，因為呸嘅發音喺集運裏面都有記載嘅。所以你聽到有人讀無胚房胚胎，亦都有人讀無胚房胚胎。咁講翻呢一個屋住三代必走人啦。古人之所以會咁講，其實係考慮到間屋穩唔穩固嘅原因。咁你試想下，我哋由細到大，再到結婚生仔，起碼要20-30年嘅。咁如果三代人嘅話，就有6-7年噶咯。咁如果多嘅話，起碼有8-90年嘅。以前嘅屋都係用草木整噶嘛。咁如果一間老屋住咗超過3代人嘅話，起碼有過百年嘅歷史噶咯。一間年久失修嘅老屋，肯定唔安全唔穩固啦，可能仲會隨時會冧啊！咁呢一個係出於安全隱患考慮嘅問題。咁另一方面，一代、二代、三代，大大話話都有幾十人嘅，間屋又點會裝得晒啦？係咪？所以喺以前嘅農村，一到咗3代之後，就會自己出去打地基，另外起屋搬出去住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到咗依家可能2代都已經搬出去住啦，唔係話因為間屋舊或者細，有可能係相處嘅問題。
仲有一個講法，古人係好信風水呢家嘢嘅，起間屋都話要揾一個2-3磅水嘅風水寶地，住咗落去就可以風水輪流轉，風生水起咁話。咁但係寶地唔可以保持到100年嘅，咁到咗3代之後可能就會過時噶啦，可能會變檔咁話。咁所以每到3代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另外再揾一塊風水寶地啦。咁所以漸漸就有咗屋住3代必走人講法。咁當然啦，呢啲風啊水啊嘅嘢，其實只不過係古人迷信嘅講法，無非係為咗方便以前耕種嘅啫，未必適合依家用噶啦。咁隨住社會喺度不斷進步，不斷喺度發展，咁其實呢一個房屋嘅問題似乎已經唔再係問題。依家基本上都係一代人一代房噶啦，父母同個仔分開住啊嘛，條件係好咗，不過家嘅味道少咗，溫暖亦都少咗咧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到最後問下你啦，一家人係咪越少見感情越好呢？一家人係咪都會相見容易相處難呢？留言分享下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